咁我想問下呢陣時咧，屋企人咧就係因為好愛錫大家，但係大家嗰個愛嘅言語嗰 love language 唔同咧，以至接收唔到咧，就會即係接收唔到大家嘅愛啊！咁我就想問下幾位演員咧，你哋即係問下嫲嫲，問下 Eden，問下各位就係你哋嘅愛嘅言語係或者你最常接收嘅係啲乜嘢咧？最喜歡即係你對屋企人嘅付出，你點樣先至會感受到佢好愛大家嘅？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課題嚟嘅，即係我覺得冇乜人係真係可以做到話，即係100%大家好雙方都好通好滿意。我諗可能係一個即係多關年代事啦，即係始終大家生長環境啊，大家嗰個價值觀都會有唔同。即係 love language 呢樣嘢，即係好似嫲嫲所講，我對住我阿媽都幾西㗎，即係我都真係會好容易敏感，好容易冇禮貌。咁但係你話係咪一時三刻就可以改變到呢樣嘢？即的確未必係，即係始終係咁多年嚟嘅相處，或者好多因素而造成嘅一個關係。咁我話係咪唔愛咧？咁就唔係。咁但係可能的確係要揾一個雙方都舒服嘅模式咯。即係可能即係我對住我阿妹嘅 love language 同對住阿媽都好唔同，即係絕對係差天共地啦。咁但係起碼我覺得即係絕對係要不斷去慢慢進步，慢慢即係你要 remind 自己可能慢慢好咯。即係我都唔夠膽話自己做得好好呢件事，但係起碼我心底入面知道我會提醒自己要珍惜。咁而媽咪當然好錫我啦，咁但係媽咪嘅 love language 亦都係用一種比較即係唔會講，即係大家亞洲人都係唔會講咩愛你啊，唔會話即係傾好多偈啊，即係都唔會咁樣做。但係我都盡我能力，即係可能俾多啲錢佢使啊，即係然後帶佢出去玩啊，跟住即係咯，即係用一啲大家舒服嘅模式去慢慢令到呢個關係變好咯。即係其實我哋都有試過想去，可能有諗過改變上一輩嘅人嘅，即係有啲時候啲價值觀唔同，或者有啲做法覺得可以點，但係可能慢慢你會發覺係，可能愛唔係要去改變人哋，而係要大家揾一個舒服嘅方式模式去，係大家唔係唔改變，但係大家都要讓步咯，可能係咁樣，所以都係要即係都仲係鑽研緊嘅呢個問題。係咯，溝通嚟講啊，係咯，好多時溝通咗都未必一定有用嘅。咁即係攞屋企人做例子，即係可能我哋年青一輩同年長一輩諗嘅嘢未必一樣，或者一啲對處事嘅諗法態度未必一樣。有時你都會唔明嘅，點解你一定係咁樣咧？即係點解你唔可以咁樣咧？咁但係可能有試過講或者表達過，但係即係最尾都未必係你想中嗰樣嘅時候。咁但係後尾就會發現就係可能即係溝通，因為咁呢個屋企人嘛，咁絕對有愛啦。咁愛呢樣嘢就係可以有其中一樣成分就係包容同埋理解咯。就係你可能要需要理解點解佢，當你睇唔慣佢一個行為，咁但係你可能要去諗下點解佢有呢個行為，嗰個原因係乜嘢咧？咁可能佢有佢嘅原因，佢嘅成長，佢嘅咁多年嘅習慣。咁你再思考，咁呢個問題係咪真係好影響先？係咪真係你接受唔到先？咁即係除非佢犯法啫。咁如果唔係，你覺得其實係接受到嘅，其實唔係真係咁大不了，咁咪接受佢咯，即係包容佢咯。咁就因為好多時候我哋都會將自己嘅角度加喺人哋身上。咁你覺得啱嘅嘢，其實人哋未必覺得啱。咁所以有啲時候未必係要爭輸贏，而係可能真係一個大家嘅一個讓步同埋互相理解，然後就先可以有一段良好嘅溝通到嘅關係。